香港家長一定聽過呢句説話㗎，仔女好與壞在乎溝通與關懷。不過問題就嚟啦，點樣先係一個成功嘅溝通呢？點樣嘅關心先唔會俾人覺得你係多管閒事喺度干涉緊我嘅私隱呢？Adolescent 呢一套劇裏邊呢，有好多嘅老師，有好多嘅家長呢，佢唔係唔關心細路，佢唔係唔去過問學生究竟發生咩事。不過問完之後呢，往往都係有反效果嘅。譬如 Jade 呢一個小朋友呢，佢就係好介意呢，俾媽媽知道佢喺學校發生嘅事。一聽到老師要見家長呢，情緒就失控㗎啦。所以家長們，我要點樣做先至能夠令到我嘅仔女明白到我係愛佢嘅呢？ Adolescent 咧片段入面其實都有好多好同埋唔好嘅溝通情節嘅，咁咧但係咧都有唔少情節會令到人哋覺得咧大人同埋青少年溝通嘅時候咧好似雞同鴨講咁嘅喎。我哋咧不如試下講下第二集阿 Luke 即係個警長同埋佢仔仔嘅一啲對話，然後去分享一下咧父母同仔女溝通嘅一啲 tips 啦。咁咧其實係咁嘅，喺嗰個劇集入面咧，你會見到阿 Luke 同阿 Adam 咧最初喺學校傾偈嘅場面咧，其實係一個好典型嘅父母傾偈嘅一啲對話嚟。Adam 想講心事，但係阿 Luke 咧就會不停咁樣打斷佢啦，估下佢諗乜嘢啦，甚至乎去否定 Adam 嘅一啲諗法嘅。咁但係其實咧同青少年溝通，我哋係好需要俾空間咧，去讓佢哋去表達嘅。咁但係咧，喺第二集入面，你都會見到阿 Luke 咧之後放學都會嘗試去改變，譬如佢會主動揾阿 Adam 啦，然後咧就會好直接咁樣表達佢嘅關心啦，好想同佢一齊啦，好想同佢一齊食薯條啦，甚至乎咧係會有一個選擇權去俾咗 Adam，例如去一個中餐廳，然後去食薯條，然後相信佢一次咁樣。咁所以咧，其實都會見到咧，就係呢種低壓力啦、表達關愛啦，同埋尊重選擇嘅一個溝通方式咧，其實對於一個青少年嚟講係非常之重要。青少年期佢哋咧其實好想獨立，要有私隱，唔再係好似小朋友咁咧咩都會同父母講。但係同一時間其實佢哋都好需要咧父母嘅支持嘅。咁所以作為父母最好咧就係少啲嘅批判啦，俾多啲安全感佢，真心咁樣去聆聽佢，多啲用一啲開放式嘅問題同埋表達關心同埋肯定。咁佢哋咧自然而然就會覺得有安全感，同埋咧會覺得咧就可以被人聆聽嘅感覺啦。其實同青少年傾偈一啲都唔容易㗎，但係咧，如果以上啲幾點都可能咧會對你哋有少少嘅幫助嘅，唔知你哋又點睇呢？如果想知道更多內容嘅話咧，就要參加心傳所舉辦嘅點同仔女傾 Adolescent 嘅線上座談啦。